喂，睇完第10集，睇完第一次，我都唔肯定自己睇得明唔明啊嚇。咁我諗我遲啲都要睇下其他第啲 YouTuber 講乜嘢嘢。咁而家就係第一次出現啦，嗰個我話太陽能電筒原來唔係嘅喎，佢一隻嘢咁樣真係好似撒開咁樣。咁佢面頭嗰個製造嘅目標就係話改善地球環境。咁但係其實實際上都係武器嚟嘅。咁我估佢原身嗰個設計都應該係太陽能電筒嚟嘅，只不過個形狀唔同咗啫，即係唔係一個筒，唔係用殖民星改造咁樣啫。咁但係原來佢哋一直都完唔到工嘅原因就係愛美號唔見咗，根本就係佢要愛美號嚟 trigger 到佢個 function 喎。咁啊真係原來仲有解釋咗點解上一次揸呢架機嘅人咧都係會俾人請食毒蛋糕喎。根本原來係佢用呢架嘢嚟控制，去 trigger 到嗰個即係我嚟控制佢係射嘢嘅喎。咁所以俾人請食毒蛋糕喎。咁阿尼安就係啦，就揸佢啦，落咗去啦。咁原來塊面嗰度嘅窿咧就係佢插落去咁啊，即係嗰啲 I/O 端子咧所謂。咁用佢嚟喎。咁原來佢用法仲有我好唔明一樣嘢就係，喂，佢真係研究到幾多嘢喎？其實係究竟係唔 make sense 定咩？即係佢哋而家係直頭係紫色老太婆嗰邊係利用呢個愛美號咧，係根本研究到咧 Kila 咧呢樣嘢點用嘅喎。即係只不過佢哋自己產生唔到，就要靠愛美號，就唔知點樣索愛美號嗰啲嘢嚟產生啦 Kila。根本係一個叫做咩咧？即係叫做咩咧 portal 啊，即係嗰啲咁嘅星門啊，或者係嗰啲時空轉移啊啲咁嘅嘢，即係佢係可以，即係而家佢可以係瞄準一嚿嘢，咁啊將佢帶咗過嚟，就即係將佢帶咗過嚟就扯，即係總之就嗰個重力扯到佢爆開咁樣。咁但係不過我唔明就係佢基本上呢個技術。佢真係攞咗愛美號嚟研究咗呢個技術嘅咯喎，已經即係佢係可以有個 coordinate，即係可以我喺嗰邊就扯嚿嘢過嚟，就喺呢度出現，就咁樣諸如此類咁樣嘅喎。即係究竟即係 exactly 個 feel 個嘢係點樣嘅咧？咁我諗真係咪我要睇多次啦？真係好神奇喎！佢點樣可以咁短時間之內，佢立咗幾年啫嘛？其實立咗愛美號，即係收埋喺下邊嘅研究咗幾年啫嘛。其實佢已經呢個 Kila 呢隻光，其實我調翻轉紫色老太婆嗰陣時，佢有見到嗰隻光，佢點解好似有咁驚訝咧？佢唔係應該呢啲嘢都已經愛嚟研究咗啦。都知啦，直頭可以係咯，準確地係嗰度拉過嚟呢度，即係咁 precise 啊，即係咁準確啊，即係嗰啲嘢，即係佢已經應該對 Kila 嘅了解好多啦，我就唔係好明。咁今次咧就初頭我仲諗住基連咧係即係擺下呢個豪門宴咧，就係即係可能即係陰啊紫色老太婆啦。點不知調轉咧，就去翻即係將個歷史咧，就即係都係翻一樣咧，就係紫色老太婆搞掂啊基連，就毒氣搞掂佢。咁初頭我都覺得即係嗰個會談即係好似冇乜嘢咁樣，突然之間嚟了喎，放毒氣喎，哇！即係嗰個劇情好快喎，咁而家就你話12集完唔完到咧？我而家開始咧，我信咧。12集完到啦，因為而家已經兩姊妹對決啦，去到最終嗰個位，係即係快得好緊要啦。咁阿鬍鬚仔林子祥咧就應該即係已經你而家都攤咗牌啦，擺到明咧，
擺到明咧，就係佢而家要反啊紫色老太婆，或者甚至即係佢為咗阻止戰爭啦嚇，咁就出面就同紫色老太婆嗰班咁嘅強人就拖住佢，就叫小番茄咧，阿馬秋落去搞掂單嘢嘅，就要救翻愛美號裏邊個娜娜出嚟嘅，即係叫佢總之你走去搞啦壇嘢咁樣。咁究竟而家係啦，咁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就喺度睇，阿金毛仔出現喎，金毛仔有啲乜嘢咧咁？哇！嗰個快到咧，我見到金毛仔見到個即刻走，覺得係啦，呢個係瑪莎啦，呢個係莎嚟噶啦，唔使講啦，絕對係佢嚟噶啦，已經即係咁鬼醒，佢見到嗰度已經走嘅，呢條友唔簡單啦，係佢噶啦，唔使講啦，咁集都好睇啊，真係，我覺得集都好睇嘅。咁佢裏邊希望佢即係解釋多少啲嘢啦，即係佢點樣咁多時間可以，即係佢可以對呢個 Killa 嘅理解咁多啦。因為其實大家都好不明㗎。自從瑪莎即係佢trigger 到即係嗰個 Killa 之後，就長眉都走埋，即係愛美號都走埋。咁佢哋即係話佢接收到即係攞到愛美號，就已經係之前嘅事啊！佢其實已經理論上佢哋係見過啲嘢，或者係甚至係研究緊嗱。你諗下，佢而家就係爭個愛美號等落去，佢先至可以用到個 feature， 即係嗰個咁嘅 portal 嘅 feature。咁即係話佢之前都理解好多啦。咁其實佢哋裏邊嘅人唔應該對呢個紅彗星嘅失蹤咧咁驚訝。因為根本佢哋就 study 緊呢樣嘢，即係就研究緊呢樣嘢，甚至佢哋已經係有一個突破咧，係知道呢樣嘢係可以即係叫隔空取物啦，等於咁樣即係咁，或者去咗另外一方面，唔知點樣走過嚟咁樣跳時空又好，跳空間又好，咩都其實佢根本知。咁咧呢樣嘢我就唔知係范博偉啊，定係我哋唔了解啊，定係乜嘢，定係我睇漏咧？咁我遲啲咧，我又要翻去睇多次先，究竟佢講乜鬼先？佢突然之間叭叭聲好快喎，喂，大佬，即係你呢啲信息量咧係咁樣推埋嚟，呢個嘢咁初頭我仲以為阿尼安入去係唔知點樣射地球嘅。基連嘅據點啊，或者咩？跟住 OK， 跟住之後原來佢瞄準月球側邊嗰度即係嗰紮基連嘅人同埋基地。咁原來佢係扯佢過嚟，就扯爆嗰嚿嘢，跟住仲要係會消失咗。哇！我點樣即係到最嬲尾嗰嚿嘢，直頭係啲艦隊啊！同埋成嚿基地、成嚿嘢、成嚿咁大嚿石裂開咗之後，係冇咗。點樣啊？喂，大佬拗晒頭啊！究竟係點樣？等我睇多次，或者如果有啲咩 YouTuber 係有佢知，即係佢係知道緊發生咩事，我走去睇佢哋。係啊，係啦，都係好睇嘅。咁你話咩細節啊嗰啲，我暫時就睇完第一次就咩細節就冇乜特別咩細節我睇啦。係即係你知啊，但係咧我幾覺得幾過癮嘅咧，就係今次睇到咧呢個綠色基地號咧 make sense 好多啦。我唔知之前有冇咧，即係你知啦，佢哋嗰啲裝嗰啲 MS 咧喺隻手度噶嘛，喺左手嗰度啊、右手啊咁嗰啲噶嘛，即係木馬啊，左手右手。咁咧佢翻去嘅時候咧，就喺個架底即係嗰個手臂後邊嗰度打開個門咧，就入翻去嘅。即係喺隻手前邊出發，就喺度。喂，呢樣嘢 make sense 好多，好似之前有冇一套動畫係有講？即係啲Gundam係咁樣翻去，我覺得應該冇。喂，呢個 make sense 好多啊，因為你後邊入，咁你知㗎啦。你有買模型嘅都知道喺隻左手嗰度就係
右邊就一張斜斜地嘅床咁嘅嘢，個個就蹦喺嗰度，跟住行去左邊，就彈射，就行到去彈射嗰個位彈射出去噶嘛。咁你 make sense 啊？如果個個都喺前邊入，咪打蛇餅咯，即係或者係即係好唔 make sense，要去到咪轉身咯。咁而家啊 make sense 喎，喺個叫咩手踭上啲嗰個位，打開道門入去，咁咪你咪瞓喺嗰張打洞嗰張床嗰度咯，咪啲 MS 可以咁樣做，咁啊都幾得意。咁而家到最後尾啦，就兩姊妹對決啦。咁尼安就肯定知道，即係應該大概知道呢個阿 G Clark 就係阿馬秋噶啦，但係馬秋而家唔知道裏邊係尼安啊嘛。咁佢兩個我諗都係打噶啦，都係咁我期待嘅係究竟馬莎係咪喺下一集出場？係啊，佢而家都走甩咗啦，即係佢知道咗嚟緊啦。咁究竟仲有個問題係咧，佢似乎咧呢個金毛仔係有份做呢個 project 嘅喎，呢個太陽炮嘅 project 嘅喎。咁佢係咪都應該對愛美號有一定嘅了解咧？定係佢想點樣做咧？咁啊，真係如果係馬莎真係冇良心啊！如果係咁人哋阿娜咁樣等佢用個愛美號嚟走嚟幫手報仇咁樣都幾慘喎。咁我覺得我初頭仲諗住咧大團圓，即係唔係大團圓結局嘅，即係佢會唔會呢個搞掂咗復完仇之後，就走去接阿記仔娜咧咁樣？咁啊睇嚟都唔會啦。佢呢條友都係唔會咁有心肝噶啦。佢為咗復仇就咩都做噶啦，應該。咁啊，仲有2集，咁再好期待最後2集。咁睇下啦，睇下仲有即係睇到啲乜嘢嘢，我再做一集啦。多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希望我可以做多啲得意嘅同埋你有興趣睇嘅 video 俾你睇啦。多謝大家。